嘿，大家好，同大家睇完樓下上嚟29樓頂層啊，呢個 R 單位384平方尺。咁你見到一入到嚟係個長方形廳嚟嘅。咁29樓會包埋個天台333尺嘅。咁兩房單位啦，咁就側邊呢度有間房啦。OK。咁呢間房咧29樓就冇28樓嘅露台啦，咁但係都兩邊玻璃落地嘅，咁啊好開揚嘅。OK， 你會見到好開揚嘅。咁因為已經係頂層啦，咁啊側邊另一邊咧，嗱呢度廳望出去嘅情況 ，OK， 高聳入雲啊！咁咧佢房入主人房門呢個門口入嚟咧就係另一邊咧就係洗手間 ，OK， 咁啊明廁嚟嘅有窗嘅，咁另一邊就係間房。咁兩間房嘅 size 差唔多，唯獨是咧係個窗咧係一塊過，嗰邊咧就分咗兩幅 ，OK。咁有興趣可以睇呢個 R 單位啊，仲而家係招標嘅 ，OK。中意呢條片 like 啊 subscribe 啦，喺下面留言話想預約啦都可以嘅，多謝大家。